大家好，歡迎再一次嚟到紅茶館。我係節目主持人 Manson 文豪。啱啱喺6月25號咧，我哋嘅香港最後一位嘅才子咧，蔡瀾先生咧就與世長辭，就離開咗我哋。我喺呢度都特別祝福佢啦，喺天家咧可以得到永生嘅福樂。呢個消息其實我自己聽咗之後都感覺到係非常嘅傷痛啦，一方面，但係都係覺得呢個都係人生嘅我哋人生嘅一個必經嘅一個階段啦，生老病死。點都好，都真係祝福蔡瀾先生能夠喺永恆嘅樂土裏邊能夠繼續去呢個嘅幸福嘅生命嘅。好啦，其實喺蔡瀾先生裏邊咧，其實佢在生嘅時候咧，原來都留低咗俾我哋好多經典嘅金句嘅。我哋今日嘅節目咧，都特別想將佢喺生前嘅一啲20個嘅金句咧，同大家去分享下啦嚇。希望都俾到我哋一啲人生上一啲嘅啟發嘅。好啦，我哋逐個睇睇啦。其實基本上咧就分幾個層次嘅。佢其中一樣咧就係講人生嘅哲學嘅。第一句咧佢講到咧，最好嘅人生咧就係盡量地吃吃喝喝。呢個我諗大家都一定都認同嘅，因為人生其實都係不外乎吃吃玩。吃喝玩樂啦嚇，中意食嘅盡量食，當然唔好暴飲暴食啦嚇。好啦，第二句佢話咧，精神上嘅健康咧比一切都重要。到咗呢個階段咧，一定辛苦嘅事咧，我不會也不肯去做。呢個其實係可以睇到佢咧，其實已經喺我哋一般嘅人嗰個人生嘅層次上咧，係去到一個幾高嘅一個層次嘅，因為佢已經可以去做佢自己想做嘅嘢，佢覺得辛苦嘅嘢，佢亦都唔會去做，即係好喺精神上咧，可以話已經係非常非常嘅自由自在嘅。第三點，佢話咧，生命嘅長短咧不可控，生命嘅品質卻可提高。呢個亦都係事實嘅。我哋人咧，其實每個人都冇辦法知道自己究竟幾時離開呢個世界啦。我哋唯一可以做嘅就盡量每一日提升我哋生活嘅品質，好好地享受個過程。第四點，佢話咧，人生意義到底係乜嘢咧？吃得好一點，睡得好一點，多玩玩，死而無憾。呢個亦都係嘅。人一生嘅勞碌咧，其實為咩咧？都係為揾食，能夠想食嘅時候就食，想瞓嘅時候就瞓，想玩嘅時候就玩。我諗呢個都係我哋每一個人好渴望嘅一個境界。但喺現實嘅世界咧，好多人咧節衣縮食啦，死慳死抵啦，唔捨得食啦。而瞓覺嘅時候，而家亦都好多人咧都係失眠嘅，要透過食一啲嘅安眠藥咧，先可以瞓得好嘅。唔好講話玩啦，玩亦都係心不在焉啦，亦都係玩得唔痛快啦。玩嘅時候都仲係諗緊可能好多嘅人生一啲嘅煩惱啦、工作啦、仔女啦、可能伴侶啦，好多好多嘅煩惱。所以能夠做到食得好一點，睡得好一點，多玩玩咧，其實呢個佢都認為係，如果能夠做到咧，係死而無憾嘅。呢個亦都係非常之認同嘅，我自己係。好啦，第五點，佢又講到完美嘅一生係點樣去對自己好一點，對別人好一點。呢個亦都係非常之有智慧嘅一番説話啦。其實好多人咧，唔好講話對人哋唔好，其實對自己亦都唔好。亦都喺心理學之前我都成日講啦，其實一個人要點樣去對人好咧，首先係要懂得
去愛自己先嘅。當一個人如果連自己都唔識得愛咧，佢係冇能力，係冇咁嘅即係冇咁嘅心態啊，可以去對人哋都好好嘅。所以好多時都會係做一啲累人累己嘅事嘅。咁所以蔡瀾先生咧，佢都講到啦，完美嘅一生就點樣去對自己好一啲啦，對別人好一啲，過得自己，過得人哋。好啦，跟住另外咧，佢有一啲嘅處世嘅態度咧，我都覺得係非常之講得啱嘅。第六句嘅金句咧，佢就話咧，佢話凡事就要往好處去諗，人生就會變得豁達。呢個亦都係講緊我哋對於我哋人生好多嘅際遇啦，一啲環境咧，我哋係冇辦法改變啦。但係我哋能夠改變嘅咧，就係我哋嘅心態，我哋嗰個嘅意念。當意念一改變咧，其實縱然環境冇變，但係成個世界睇出嚟俾我哋嘅感覺咧，我哋嘅覺察咧都係唔同咗嘅。所以環境雖然不變，但係只要我哋改變我哋嘅心態，往往黑暗都可以變得係光明嘅。咁呢個亦都係講得好正確嘅一番嘅態度啦，一個人生嘅哲學。好啦，第七點佢都話要看得開啦，放得下啦，才是人生。其實咧，人生基本上我哋最大嘅苦惱咧，我哋嘅煩惱咧，就係可以話係放唔低。我哋好多人好多嘅執着啦，年輕嘅時候就執着自己嘅學業啦，年紀大啲事業啦，跟住再大啲就可能係戀愛啦、婚姻啦，跟住再大啲就可能仔女啦，再大啲就可能執着於唔捨得離去啦。嗱，好多好多嘅執着，但係呢啲嘅執着其實我哋真係可以捉得緊啦。當然冇可能啦，我哋始終人都係敵唔過天嘅。我哋成日講人定勝天，其實呢個太過驕傲啦。我哋人生其實係好脆弱嘅。我哋只要能夠知天認命咧，好地去活在當下去生活，應該走嘅時候就走，應該留低嘅時候就留低，盡量看得開放得下。咁呢個先能夠真正享受到人生。好啦，跟住第八點咧，佢亦都話咧，要過愉快嘅生活，就要把條件降低一點，知足常樂。咁呢個亦都係我相信好多人亦都係做唔到嘅，所以亦都好多唔開心啦。好多時人比人啦，亦都會比死人。好多攀附啦，好多比較啦，即係永遠都係唔知足嘅。究竟一個人一個月要幾多錢先夠咧？有啲可能幾千蚊、萬零蚊，可能佢已經覺得係好足夠、好開心。有啲人去到10零萬一個月，都話自己唔夠生活嘅。有啲可能甚至去到幾十萬一個月，都話自己人工好低嘅，都係唔夠嘅。即係話，其實人個心其實快唔快樂咧？其實唔係在乎真係錢揾多揾少，係在乎嗰個人去點樣去睇知足呢個問題。有時唔需要一定要好有錢，生活先優質嘅。即係有啲嘢係即係平有平嘅價值，貴有貴嘅價值。有幾多錢，盡量去活好自己嗰個心態，享受返用嗰啲錢去生活，其實都係可以好開心。即係等於我成日都話啦，一條魚有啲魚係講緊成千蚊一條嘅，但係有啲嘅魚咧，可能去買嘅時候咧幾廿蚊一條。咁但係其實平心而論，佢嗰個營養價值，一條1000蚊嘅魚同一條可能20蚊嘅魚，其實營養價值冇分別咧。食起上嚟係咪真係咁大嗰個唔同咧？咁當然就唔係啦。其實營養價值基本上係一樣，而嗰個味道咧
其實又見仁見智，好主觀嘅，好唔好食。但係我自己嘅經驗咧，其實我又覺得我自己個人覺得就分別唔大嘅。一條20蚊同一條可能1000幾百，其實分別真係唔係咁大。分別大係因為我哋自己投射咗自己嗰個價值喺嗰條魚身上，覺得貴就係特別好食。但係呢個完全係一種錯覺，一個自我嘅一種欺騙嘅一種嘅睇法嚟嘅。咁所以咧，其實我覺得人生咧，其實要過得快樂係唔需要話真係要揾好多好多錢，因為越揾得多，只要令到一個人當佢唔知足嘅時候，越貪得多，永遠係覺得缺乏嘅情況之下咧，呢個人點會開心啊？揾1萬，跟住係追求2萬、3萬、4萬，不斷去追求，無止境去追求，咁永遠因為俾呢種嘅貪婪，或者倒翻轉應該係一種恐懼啦，覺得係要好多好多錢先可以令到自己嘅安全感。但係人生嘅安全感絕對唔係建基喺財富嘅，因為財富係可以經過唔知咩嘅原因，突然間可以蒸發，突然間可以俾人偷咗，即係諸多嘅原因，上天要攞走你任何嘅嘢，係可以好多好多唔同嘅原因嘅。所以人嘅安全感係唔應該建基喺物質嘅財富。所以蔡瀾先生佢都講到啦，知足常樂，感恩每一日擁有嘅嘢，感恩有嘅健康，感恩有嘅金錢，感恩身邊嘅好朋友，感恩身邊嘅伴侶。咁其實咁樣嘅態度咧，就先可以開心嘅。好啦，跟住佢講到第9句咧，佢就話忙就忙啦，苦就苦啦，享受之。嗱，其實呢個亦都係非常之睇到佢係非常之豁達嘅對人生，即係話一種叫做逆來順受啊，即係忙就忙啦，苦就苦啦，總之去接受啊。其實好多時我哋人生咧覺得苦咧，係因為我哋唔去接受啊，唔肯去面對啊，自欺欺人啊，逃避啊。當越逃避嘅時候咧，人生係冇得逃避。當你越去逃避咧，佢又會繼續追住你嘅，惡魔會繼續追住你。唯有就去面對佢啦，去當解決唔到、逃離唔到嘅時候，不如就去接受咗佢啦。咁反而人生就變得係豁達，變得係開心咗嘅。咁啊，第10句佢哋都話啦，死結絕對咧就解唔開嘅，唯一嘅方法咧就係剪斷。嗱，呢個亦都係非常之好嘅一句嚟㗎，我自己覺得。好多人咧，人生好多嘅苦結啊，就嘗試想去解啊，但係大家唔知唔知咧，一啲嘅結咧，話明死結啦，本身呢個詞彙咧，話明死結，咁即係基本上係解唔開嘅喎，係嘛？如果唔係點為之死結咧？咁你想去解決個死結，其實係個思維係好有問題嘅喎。既然稱得上係死結，何必去解佢咧？所以唯一嘅方法，不如剪咗佢啦。咩叫剪咗佢咧？即係話去接受咗佢啦。即係等於有啲人成日都好睇唔開，就話唔捨得死。咁但係人嘅必經階段就係生老病死㗎嘛。老嘅時候自然就會離去㗎啦，或者冇話老啦，年輕嘅都可以突然間一個意外，一啲嘅怪病，亦都可以離去㗎。呢啲係冇得解決。窮其我哋嘅人類所謂嘅科技，我哋嘅聰明，我哋嘅智慧，其實呢啲由古到今都係解決唔到嘅問題喎。既然解唔開，唯有就去接受，甚至剪咗佢。咁呢個亦都係非常之一個好有智慧嘅金句，即係以退為進嘅一個方法。好啦，跟住另外啦，蔡瀾先生咧亦都有佢嘅飲食啦。嗱，大家知佢係好識飲識食嘅，咁佢喺飲食之道咧都講咗好多金句。咁佢又講啦，喺第11句佢講啦，佢話食咧係一種生活嘅態度，一種嘅熱情，其他嘅都可以消失，但是熱情不可以消失。
嗱，其實好多人咧，特別我都留意到咧，其實我哋香港人咧，可能太過急啦。有啲人食一餐飯咧係快到咧，真係幾分鐘可以食完，甚至邊食飯喺度邊繼續做嘢嘅。即係話佢食緊啲咩咧？佢有時佢自己都唔知食緊啲咩嘅，求其就一餐。即係當然我覺得唔係話一定要食餐貴嘅，其實呢個唔重要啊。係食嘢嘅時候要好好地去享受、去感恩俾你食嘅食物，呢個係好重要嘅。即係慢慢食啦，慢慢咀嚼啦，慢慢去品味下食物個味道啦。有時一啲嘅食物咧係唔需要太貴嘅。其實食物本身真係㗎，你只要慢慢去食，每種食物都有佢個原味嗰種嘅美味嘅。好啦，咁啊跟住另外啦，佢第12句亦都講到嘅，佢話咧，盡量食最好嘅，也不一定係最貴嘅。越難找，越要去找。食過之後，此生值矣。嗱，呢個亦都係頭先我講啦。有時盡量去揾一啲你認為最好食嘅嘢，但係最好食嘅嘢唔係一定係要最貴嘅，即係大家跟翻自己嘅財力啦，唔需要去夾硬去買食一啲最貴嘅一啲餐飲嘅。只要你中意食嘅，其實平平地一餐，我認為即係喺啲就算一啲買一個好平嘅兩餸飯盒，其實佢一樣嘅營養價值好高，甚至有啲係整得好好食，唔差得過一啲所謂米芝蓮嘅餐廳嘅一啲嘅質素嘅。咁問題好唔好食係決定喺你自己個心態，就多過嗰種食物個價錢嗰個貴或者平嘅。咁同埋最重要嘅，有時食飯係睇下你同邊個人一齊食，你同一啲親朋好友一齊食，一啲知己良朋一齊食，其實平平地一餐，其實已經係非常之美味嘅一餐。反而就算一餐好昂貴，但係一啲屬於即係點講啊，商務性質嘅，純粹係俾面性質嘅一啲嘅派對咧，其實未必真係咁好味嘅。好啦，第13句佢都講咗啦，佢話食咗依餐咁好嘅，想死嘅都唔想死啦。其實亦都反映到咧，我哋人類嗰個天性咧，其實即係民以食為先啦，都講過啦。我哋人其中最大嘅享受咧，都可以話係食嘢嘅。我相信大家都認同嘅，即係由我哋一出世 BB 飲奶都係不斷每日都喺度食嘢嘅，食嘢飲嘢咁樣。呢個亦都係俾到我哋味蕾、身體甚至係靈魂一個好好嘅滋養嘅。咁所以揾一啲好嘅嘢去食啦。食完之後食多啲嘅好嘢，真係人生嗰個鬥志，甚至有啲人抑鬱想去死嘅，可能都變得唔想去死嘅。所以當抑鬱嘅時候，去食下嘢啦。不過千祈唔好去暴飲暴食。第14句，佢亦都講到啦，簡單才是茶道，人生也是如此。簡單，其實好多人咧，特別係年少嘅時候咧，就不斷想去追求好多複雜嘅嘢啦，挑戰難度啦。但係當一個人去到年紀可能中年啦、中年打後啦，甚至去到年老嘅時候咧，就發現到咧，原來一切咧簡單先係最好，乜嘢都係簡單，簡簡單單，包括人際關係啦、一啲嘅財富啦，其實唔需要太多，足夠少少嘅剩餘就 OK。人嘅關係亦都係冇睇得咁複雜，啱嘅多啲嘅來往，多啲傾談；唔啱嘅少啲來往，少啲嘅傾談，亦都唔需要去憎恨對方嘅。
亦都唔需要去 unfriend 對方嘅。總之一切隨緣，簡簡單單嘅生活，衣着亦都係，人際之間個交往亦都係，感情亦都係，唔需要太多複雜嘅目的喺裏邊。咁呢個就係講緊簡單才是茶道，人生亦都係咁樣。好啦，跟住另外佢喺情感方面咧，亦都有啲嘅金句喎。第15句咧，佢講到咧，佢話咧，每一段嘅感情都要有結婚生子的目的，那是很討厭的糾纏。嗱，呢句説話其實亦都係非常之，我自己個人亦都係好認同嘅。其實而家好多嘅人咧，男男女女一啲嘅關係咧，識一個人好多嘅目的嘅，目的就係咩啊？特別係女性啦，即係喺30歲前，甚至40歲前，甚至50歲前，佢哋總有俾自己一個嘅 deadline 嘅，一個嘅死期，就係話我要幾多歲前咧就要結婚，幾多歲前咧一定要生啦。咁變咗佢哋去識一個男性朋友嘅時候咧，其實係往往係帶住一個目的性嘅，佢唔係為咗去認識呢個人，認識呢個男子，或者當然倒翻轉啦，男仔去揾女仔，可能亦都有一啲嘅目的嘅。咁當一段愛情如果一開始嘅時候已經咁多嘅目的，咁多嘅機心，其實係幾令人即係厭悶啊，甚至都佢話一個好幾大嘅糾纏喺裏邊。因為識一個人可唔可以好好地純粹去享受，去認識呢個人呢？同呢個人好好地談一場戀愛呢？至於將來係點，可唔可以隨緣一點呢？呢個世界，我喺之前嘅男女系列經常都講啦，唔係一定要結婚，唔係一定要結婚，要生兒育女噶嘛。呢個世界每一個人個情況係唔同，每一個人個性格態度亦都係唔同，冇話好或者唔好嘅。唔會因為你唔去生仔女，呢個世界就冇人生噶嘛。依然因為而家地球嘅人口係好多㗎，80億嘅人口，即係多生一個真係可能太多嘅，少生一個唔會太少嘅。咁呢個亦都係好重要嘅。但係而家最大嘅問題就係喺特別係香港啦，其實好多人都係喺談戀愛咧，好多時大有機心嘅，即係特別係有啲叫做愛情騙子啦，借助婚姻去欺騙對方嘅財富啦。咁呢個係呢種嘅態度，呢種嘅做法係即係完全係好卑劣嘅，係好唔應該嘅一啲嘅做法。咁我自己覺得蔡瀾先生咧，佢看破呢樣嘢啊，咁我覺得值得我哋去學習嘅，即係以後識一個人可唔可以好好地淨係同呢個人去結交，去認識佢，好好地同佢拍拖咧，唔好咁快就諗住一定要結婚生子咧。好啦，第16句佢都話啦，愛情又不是買賣，哪裏有先到先得這一回事呢？呢個亦都係講得好啱啦。而家嘅人呢，即係越嚟越勢利啊，功利主義咗啊，連愛情呢一啲咁浪漫嘅一啲嘅情感嘅活動呢，都係將佢變咗好似經營一間公司，一個商業嘅活動。其實呢個係好恐怖嘅，所以蔡瀾先生覺得好啱嘅，愛情唔係一個買賣嘅，好啦，跟住另外啦，第17句啦，佢亦都講話，假使你覺得一生一世只有這個人，那麼你又不是太沒信心，就是太醜。其實咧有啲人咧一失戀咧，就好似世界末日嘅，甚至有啲因為失戀去自殺啦。我其實覺得係好可悲嘅，亦都係好唔值得。因為呢個世界咧，當一個人去戀愛嘅時候咧，真
真係猴子腦上腦嘅，即係俾嗰個戀愛腦咧上咗腦，係好非理性嘅。但係現實啲、理性啲啦，呢個世界咁多人，只不過我哋將對方稱做男神或者女神，呢個係我哋自己一廂情願、一種痴迷嘅一種嘅心態啊！將對方明明係一個人，就將佢變咗係神咁拜，其實係自己嘅問題啊！其實呢個世界人就係人啦，人其實好脆弱、好普通，其實係不值得去講嘅。有咩咁真係咁勁咧？我自己成日都覺得人其實係太過驕傲啦，將我哋成日當咗自己係神，甚至將人哋都變埋神。其實人就係人，所以身邊你嗰一半嗰個伴侶，如果要離開你嘅，就由得佢啦，俾佢離開啦，唔需要問得太多嘅。佢要離開你，總有原因嘅。呢啲原因你問佢，佢亦都唔會坦白同你講嘅。要走嘅人由得佢走，祝福佢啦，祝福佢以後人生美好就 OK。而至於你自己放下啦，隨緣啦。呢個世界只要你放得低嘅，可能將來會有一個更加適合你嘅伴侶嘅，就唔需要對自己覺得冇咗呢個人咧，世界末日嘅。第18點，蔡瀾先生亦都話啦，佢話唔好怪佢唔行佢嘅方法，最好嘅方法就係當佢咩啊？透明嘅，冇一種報復比呢種更加厲害。其實亦都講得好啱嘅。有時我哋人咧，俾一個人去困住咧，就係因為我哋在意嗰個人啊。如果我哋都唔在意嗰個人嘅時候，佢點樣對你，其實有乜所謂咧？佢害你又好，鬧你又好，只要你對佢透明，其實佢奈你咩何咧？佢唔會殺咗你噶嘛，因為殺咗你，佢入變咗犯咗法。咁啊，一般嘅情況咧，只要你冇理佢，當佢冇到，其實呢個係最好嘅解決方法。而嗰個人真係奈你唔何嘅。好啦，跟住另外啦，喺蔡瀾先生喺生活智慧方面咧，亦都有兩句好正嘅。佢係講到咧第19句咧，佢話咧一無不罰嘅話，不知道賺錢賺嚟做乜嘢。即係話有啲人咧，佢係諷刺緊一啲嘅人咧，即係有錢，但係就好自私，一無不罰，自己已經好多錢，跟住仲係好孤寒。孤寒嘅意思係講緊對自己又孤寒，對人哋又孤寒。咁我見過有啲嘅老人家啦，錢其實好多嘅。身家可能講緊，淨係現金都1000幾百萬嘅，咁年紀亦都已經好大啦，咁亦都有樓啦，好多物業收租，但係佢哋嘅生活咧，過到咧仲係好似即係如果唔識佢嘅，以為佢好窮嘅，唔捨得去使啦，唔捨得去用啦，啲錢咧唔知想留嚟俾邊個㗎，有啲當然啦，可能諗住留翻俾啲後人啦，啲仔女啦，其實呢個係好傻嘅一種做法嘅。在生嘅時候，唔將啲錢好地去善待自己，甚至亦都唔善待身邊嘅人。咁呢啲咁賺錢係做咩咧？所謂將來人在天堂，錢在銀行，咁有咩意思咧？錢賺翻嚟就要好地喺在世嘅時候，好地去善用喺自己身上。如果可以嘅，亦都善待身邊嘅人，咁樣會唔會更加對人對己都開心啲呢？好啦，到20句，佢亦都講啦，自己選擇嘅路自己行，境由心生。認為快樂就快樂，神仙也幫不了你。嗱，呢個亦都係一個非常之有智慧嘅，亦都係頭先講到咧，境由心生嘅。其實好多時我哋呢個世界咧，正如一啲佛學都講啦，呢個世界本來無一物嘅，何處惹塵埃？呢個世界可以話一切都係空嘅，一切都係虛空嘅。
我哋好多時用咗我哋自己嘅價值嗰個視野去睇呢個世界。有時你認為好就好，你認為唔好就唔好，你認為開心就開心，你認為唔開心就唔開心。其實一切都係自己個心去諗出嚟，未必係現實嘅真相嘅。所以管好自己嘅路，行好自己嘅路，唔需要同人去比較，自己豁達去睇自己嘅生活嘅路。當自己都唔能夠放過自己嘅話咧，其實神仙都幫你唔到嘅。所以好多人借助一啲嘅宗教，想去令到自己快樂，但係當自己都唔放過自己嘅時候，仲係執着喺嗰啲嘅痴迷裏邊咧，真係咩神都幫你唔到，咩宗教都幫你唔到，反而你繼續去墮入一個宗教裏邊，可能更加俾呢個宗教去捆綁住嘅，而唔係令到你得到真正嘅幸福、平安、喜樂。所以人最大嘅問題講嚟講去都係自己心嘅問題，就唔好將自己嘅心境去怪人哋，去投射喺唔同嘅宗教，去將一啲嘅宗教去美化或者醜化，永遠可能都係自己嘅問題。好啦，咁睇咗蔡瀾先生呢20個金句，咁大家覺得點呢？係咪都覺得提升到自己對於人生一啲嘅智慧呢？好啦，咁今集都差唔多啦，咁希望如果今集幫到大家嘅，咁都多多免費訂閱紅茶館啦，同埋就俾多啲 like 同埋分享出去。咁今集係比較特別嘅一集，因為啱啱蔡瀾先生我一位都係非常之敬重嘅一位人物啦。咁我最後都希望都係佢喺天家可以係得到永生嘅福樂。咁都但願佢嘅家人都可以係釋懷好地嘅生活。好啦，今集到此為止，多謝大家收看，下集紅茶館再見，拜拜。